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各位，今日我哋介紹一個湯呢，叫做海龍海馬魚生參高麗參湯。呢個組合呢，目的就係想大家增強免疫力啦，對於淋巴都有作用嘅。尿頻嘅人士都啱噶。今次一個人份量呢，我就用3兩個細剪。嗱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先過咗海龍海馬啲水先，即係要攞一攞佢，過咗去出邊嗰啲污糟嘢先。跟住呢，我就過水呢，就手咗啦。呢個豬展肉滾到嗰啲呢，我成日都講滾到有啲血水啊出嚟呢，就 OK 噶啦。燉盅咧要先放熱水落去先，等佢滾起。咁咪你如果放凍水咧，有排都唔滾啊，水泡上嚟嘅。嗱，而家我哋放嘢咧，就放啲海龍落去先。嗱，一過水咧，啲海龍咧就會斷噶啦。嗱，放咗落去啦，跟住放嚿肉啦，喺個海龍海馬嘅上邊。跟住咧，我哋放啲高麗參落去啦，同埋魚生參一齊落去啦。個肉就可以索晒啲參嘅味咧，就食埋肉啦。咁啊當一個晚餐都得噶啦。食埋個肉咧就已經係好飽嘅。將呢啲參啊擺喺面嗰度。而家要落啲滾水落，一定要滾水，又唔好熱都唔得，一定要滾嘅。嗰個2重蓋，一早放咗滾嘅水落去先，跟住就冚埋蓋。如果用燉盅咧，起碼要燉7個鐘。呢隻海馬呢，就係東南亞嚟嘅，就有3寸長，就揀呢隻係細馬，個價錢呢啱大家購買嘅。咁呢，嗱，各位見唔見到呢隻大海馬？而家都有成8寸，係好多年前留落嚟嘅。呢隻咁嘅大海馬呢，價錢就好昂貴噶啦。我呢對海馬呢，係借人哋嚟俾大家睇下嘅啫。海龍呢，就係由澳洲嚟嘅，佢嘅 size 大家見到有成6寸噶。嗱，呢隻係魚生參，長馬山出咗有2隻人參嘅，有人參啦，同埋培植嘅魚生參，個功效都一樣嘅。嗱，呢啲係切咗片嘅。嗱，呢隻高麗參呢，就係正官莊韓國出品嘅，呢個牌子呢，出邊有好多，但係大家呢，就要認清呢個牌子啦。我哋已經係燉咗有7個小時，打開個蓋就可以進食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